會嗰個分會啦，一定都會與有榮焉嘅。不過，跟住好快脆咁啊，好似其他啲慶祝節目咁，哈哈哈哈咁就過去了，似乎就冇乜嘢話特別咧，去深入啲嚟去睇一睇，或者係反省一下。好啦，咁到1月啦。咁1月嘅時候，阿大師咧就罕有地嗱，佢好少咧就轉載咧，或者係將嗰個我哋每個月印度總會嗰個月刊咧，係將佢個 PDF 咧就 WhatsApp 俾唔同嘅人㗎。咁今次咧，佢就 WhatsApp 咗俾好幾位嘅朋友嘅。如果香港咁啊，外國嗰啲啊不在話下啦。咁啊係咁轉載，不過佢就 set 咗24小時，跟住1聲 delete 晒。好啦。咁凡係呢啲咁得意嘅行為咧，其實就似以前次丹能達在生咧，就好多時都會有啲咁嘅動作嘅，冇嘢講，做咗一啲平時唔做嘅嘢，咁跟住啊當冇嘢咁嘅。嗱，咁我哋慣咗嘅，一見到有呢啲咁得意嘅嘢，就一定諗諗睇睇有啲咩嘢值得我哋去關注一下或者留心一下。嗱，因為啲咕嚕啊佢哋咧。如果你相處得耐，或者你醒目啲咧，其實唔醒目，你慢慢都會醒目㗎啦。咁你都會睇下啲眉頭眼額嘅，一時佢會出到聲去教一啲嘢，一時佢又唔出聲，不過有啲動作，有啲行為，就要你自己去 catch up 嘅。好啦，我哋翻睇一下呢個 magazine，特別佢有2篇報導，一篇。平時都唔會好詳細咁刊登嘅，佢嚟香港嗰個 program。咁今次佢又好詳細咁樣啦，就將我哋寫俾佢嗰個 cultural report 咧，佢又大致上面都係一字不譯咁樣，就登咗喺嗰個 magazine 嗰度。嗱，咁呢個係我哋另外一次與有榮焉啦嚇。跟住咧，佢就會有一個會方嘅報導，關於領獎嗰度。然後阿大師咧就自己寫咗一篇文，係講呢一次嘅報導嘅。好啦，呢一次嗰個報導，佢唔係就咁報導嘅，因為詳細嘅資料性嘅報導咧，佢係由嗰個會自己嗰啲揸筆嘅人去寫，好多相圖文並茂啊。好啦，但係如果係大師嗰封信嚟講咧，似乎佢係有一啲嘅教導喺度嘅，所以我哋譯咗佢做中文㗎啦，亦都會擺喺新出版嗰期嘅季刊嗰度咧。大家到時睇一睇，我呢度唔會全部詳細去講，嗰篇係一篇勉勵嘅説話嚟嘅。攞獎開心唔夠，我哋好多嘢都好開心。一陣看 Plaza 唔知邊個有啲靚嘢出嚟話去完旅行，咁我哋都好開心。不過開心完係冇嘢噶嘛，好快就忘記咗噶嘛，得益甚少噶嘛。但係今次啊大師寫嗰篇嘢咧，我哋應該就喺開心之餘咧，仔細啲去睇一睇。我喺呢堂唔想花太多時間。我只係 call 咗官方喺嗰個頒獎禮嗰度咧，用2-3句嘅説話點樣評價 Divine Life Society。嗱，大家你要明，一個政府咧去發表一啲嘢咧，佢一定係千錘百煉㗎，佢唔會求其揾個人寫。你哋就算香港政府，佢要真係發表一啲嘢，都經好多程序。有個人寫咗，通常係啲政務官寫咗之後，就會交俾法定語文事務部嗰班文膽咧，中英文嚟去執完之後，再交俾好多大老細唔同嘅嗰啲乜獎物獎去睇，咁然後先至出得街嘅，因為係代表嘅政府啊嘛。咁同一個道理，印度政府點樣睇 Divine Life Society？ 你知印度好多呢啲咁樣嘅所謂靈性啊、宗教啊、瑜伽啊、Vedanta 啊呢啲咁嘅中心非常多嘅。咁佢點樣評價我哋咧？嗱，你睇睇，聖潔生命會係一個 global 嘅 yoga 同埋 spiritual 嘅 institute。
嗱，佢用嘅英文係 institute，唔係 organisation。organisation 係普通啲嘅，低層次啲嘅。總之有一班人聚咗喺度，有一啲共同嘅目標嘅，嗰個叫 organisation。但係 institute 係有啲學術性㗎，佢係有一啲領導性、學術性、高檔次啲嘅。嗱，咁所以第一句嘅評價咧，印度政府係覺得呢個 Divine Life Society 係一個全球性嘅，佢嘅影響力唔係淨係喺印度，係全球性嘅。關於邊方面啊？瑜伽同埋靈性上邊嘅一個學院嚟㗎，其實。咁所以你要諗翻我哋嘅前輩，1957年、58年，佢哋成立香港瑜伽學會。嗱，而家搞咗個香港瑜伽學院嘅，不過嗰個做生意。我哋嗰個年代叫學會。嗱，佢哋唔係蠢㗎，非常之有見地㗎。奉公下佢哋呢一班嘅前輩係真係叻人㗎，唔係淨係屈手屈腳嗰啲嚟㗎，好有遠見嘅人嚟㗎。好啦，由 Swami Shivananda 去 establish 嘅，去創立嘅。佢係向世界幾時都提住世界，唔係一個印度嘅組織嚟㗎，係全世界嘅，係去弘揚 yoga、Vedanta 同埋 selfless service 呢一個咁樣嘅教導。好啦，過去喺講我哋呢個 Shivananda 嘅 teaching 喺香港發展嗰個歷史咧，講咗好似5堂啦嚇，咁啊擺晒上網㗎。未聽過嘅可以自己喺我哋個會個網頁入邊揾翻嚟聽。咁喺呢接近90年入邊，1936年成立，出年唔係直情係今年就已經係90週年㗎啦。呢個會印度總會，佢冇停過㗎，佢不斷係向世界弘揚瑜伽、Vedanta 無私嘅服務，通過乜嘢方法？同其他外邊一般嘅其他嗰啲嘅 guru，其他嘅嗰啲 spiritual center 有乜嘢唔同？嗱，呢個我哋作為弟子自己要攞得準先得㗎。同外邊啲瑜伽中心、外邊啲 guru 有乜嘢唔同？嗱，好明顯一樣嘢先。Shivananda 從來冇去外國弘法㗎，只有一次。就去到斯里蘭卡嘅啫，去嗰個叫全印度喺嗰度巡遊一次，到處講課，去最遠去到斯里蘭卡。你話馬來西亞咧，佢出家前喺馬來西亞，出家後冇再過馬來西亞，又冇做廣告，又冇做宣傳，又冇整好多 YouTube 片，網紅嗰個年代冇啊，但係有冇整好多宣傳嘢咧？完全。佢又冇喺到美國啊、加拿大啊、德國啊嗰啲地方，瑞士啊，特別係早期有一大班瑞士嘅 devotee 西人嚟㗎，係遠遠由瑞士走到去呢一個 Rishikesh 嗰度見 Shivananda。佢哋點解會走到去咁遠？因為一節聖誕聚會，佢哋喺佢哋嘅聚會嘅時候，你知啲西人全部都係基督教、天主教嗰啲信仰。佢係見到個 Shivananda 坐咗喺個台上邊啊嘛，佢哋親眼見到啊嘛，咁跟住呢個邊個嚟㗎？點解咁嘅？咁佢哋去查證揾到，原來呢個係一個瑜伽大師嚟啊嘛，咁所以佢哋咪過去見 Shivananda 咯，冇任何其他嘅嗰啲咁嘅宣傳嘢。咁點樣弘揚啊？你去 request 佢，佢派弟子過嚟，嗱，全部都係咁嘅。佢冇主動派弟子出去弘法㗎。咁香港呢度咯，馮公夏、隱慧法師嗰陣時叫顏世亮，佢哋去過去 request 去傳法過嚟㗎嘛，所以咪開始咗啦。咁跟住咧，唔同嘅大師咪就係咁過嚟去弘法，係咁樣嘅歷程嚟嘅，度度都係加拿大。
最後佢派咗 Vishnudevananda 喺嗰度長住。美國嗰度 Swami Satchidananda 去咗嗰度長住。Satyananda 講密宗嘅嗰位，其實佢主力都係喺翻印度，但係因為好多西人對 Tantra 呢樣嘢，Tantra 呢樣嘢非常之有興趣，因為神秘啊嘛。咁於是乎佢哋邀請嗰啲大師過去弘法，全部都係咁。好啦，90年 Gurudev 喺邊年過身？1963。咁佢過身之後，呢個傳承係冇斷過㗎。佢在生係咁做，過咗身係咁做，冇變過。嗱，呢樣嘢好重要㗎。咁後邊呢條添冇新發展㗎，細微嘢有，大原則冇變。Shivananda 在生嘅時候，冇同嗰啲去 visit 嘅人講入會，冇同佢哋講收錢㗎，全部自動捐獻，冇，完全冇，係嗎？好啦，而家咧90年咯，都係咁㗎。會唔會窮到執鬼咗啊？啲友唔俾錢孤寒。咁如果中國人多嘅，有呢個係欠缺。咁不過有神恩噶嘛？即係如果 Shivananda 講嘅唔係我講嘅，咁啊如果 God 覺得你嗰樣嘢係值得存在嘅，佢會 blessing 你繼續做㗎。如果佢覺得呢樣嘢佢唔 appreciate 嘅，佢會 stop 咗你㗎。就係咁咯。嗱，咁所以呢個學院，我哋呢個 Divine Society 係繼續傳承。嗱，呢兩句重要，呢兩句嗰啲文膽好勁。通過靈性紀律 （spiritual discipline） 加上社會責任，我哋中國人興講愛國。嗱，佢嘅修辭技巧咧就溫和啲嘅，冇咁民族啊，冇咁國家意識嘅社會責任。嗱，呢個 social responsibility 嘅和諧結合，引導過百萬嘅人，淨係印度都全世界，包括我哋呢班人喺靈性上邊都係佢帶引住 spiritual discipline。修行要有 discipline， 有所為，有所不為，同埋唔係自己一個人嘅事，亦都要睇團體，亦都要睇自己嗰個社會，甚至自己嗰個國家嘅事。但係呢兩樣嘢 spiritual discipline 嗰啲瑜伽嗰20條靈修守則，呢啲全部就係 discipline。社會責任 selfless service 布施，去照顧貧病者，呢啲全部都係社會責任。佢係一個好好嘅結合，於是乎佢會得到唔同嘅政治嘅人都支持佢。佢唔係一種盲目嘅政治上面嘅附和，而係唔同嘅政黨、唔同嘅領袖喺印度都經歷過好多代啦。佢哋全部都好 appreciate Shivananda， 因為佢帶嚟嗰個真係 spiritual 嗰個力量好大㗎。咁所以數以百萬計嘅人係得益。嗱，呢個就係印度政府對我哋嘅評價。好啦，剩餘嘅部分各位自己諗啊。我哋 as 一個都係叫做大師話係 Shivananda family， 我哋係家庭成員之一嚟㗎，其實係。咁啊，知道我哋嘅祖師、我哋嘅祖先係咁光彩、咁光榮嘅。咁我哋點樣行落去咧？嗱，呢個唔係個別嘅人嘅責任，係人人有責㗎，係嗎？嗱，咁所以大家翻去得閒就諗下啦。冇即時答案㗎呢啲，不過你要在心中，唔好嘻嘻嘻，哇領獎啊，見咗兩幅相，哇大師影得好靚，哇因為政府頒咗個乜嘢神像俾我哋個會人，有個銅像，
嗰個係 Patanjali Yoga Sutra 嗰個作者，嗰個唔係 Vishnu 嚟嘅。咁點解係人頭蛇身嘅？咁 Patanjali 據說係咁嘅樣噶嘛，龍族嘅人嚟噶嘛，唔係我哋呢啲人嚟噶嘛。咁佢講 Yoga Sutra， 講瑜伽經，講內心，不同眾生都可以學法噶嘛，係嘛？就係咁啦。嗱，好啦，咁大家翻去諗諗呢個問題咯噃。好，咁我哋睇翻 Yoga Vedanta Sutra 啦。咁我哋上次睇到一句重要嘅説話，嗰個 mantra 其實係我哋每一個特別係皈依咗嘅人，係一條熱線嚟嘅。呢條熱線打俾邊個㗎？打俾 God 同埋 Guru。God 同 Guru 你一定要寫個等號。漢傳佛教就冇特別講呢樣嘢，但係如果你話藏傳佛教，佢一樣係咁講嘅，個 Guru 就係菩薩，個 Guru 就係佛，一樣係咁講，係嘛？咁基督信仰嗰啲咧，耶穌話冇一個中介者嘅，我同我啲devotee係直接嘅。雖然係咁講，但係如果你真係認真嗰種，唔係話信咗諗住上天堂嗰種嘻嘻哈哈嗰種，係真係認真嗰種。佢哋有自己嘅 teacher 嘅，有神師嘅所謂，我哋叫做佢一路 guide 住嗰個人點樣去生活，點樣去深化自己嗰個人神關係，一樣有嘅。佢哋一樣有 mantra。基督教、天主教都有 mantra， 你未識嘢咯。佢哋有佢哋嘅 mantra。雖然冇 mantra 呢個名，但係佢哋有一啲佢哋叫短誦啊，即係佢哋會需要攞嚟練、攞嚟默想、攞嚟入定㗎。所以你去到普通嘅基督教會，好嘈吵嘅，彈琴唱歌拍晒手跳晒舞bling bling 咁轟炸你一輪，你出翻嚟。但係如果你去到道風山嗰啲咧，佢嗰啲係靜修嗰啲咧，佢又另一種嘢嚟㗎。好啦，又例如，如果你天主教你去到嗰個特別係大嶼山嗰個聖母神樂園嗰啲，咁嗰班人修士根本就困喺嗰度一世嘅，唔出嚟，理論上唔講嘢，嚴格地係唔講嘢。咁佢哋一日做咩啊？心入邊做嘢，把口冇嘢做，祈禱。所以佢哋個 power 好大。咁因此未諗 mantra 嘅，你真係好認真咁諗啦。一個 mantra 極為重要，攞咗嘅特別去經常記住，佢係個 Guru 交俾你嘅嗰個熱線電話嚟嘅。你每次做功課練誦嗰個 mantra， 你個 Guru 睇住你，你個本尊睇住你，就係咁簡單啦。佢都冇睬我嘅，唔係一定要睬㗎，你阿爸阿媽都唔係次次睬你㗎。咁但係佢係睇住你咪係咯，係嘛？好啦，咁留意啦，記住啦。好嗱，好得意嘅一句説話 ，The name is medical value。喂，持咒都同醫藥價值、醫學價值有關。你唔係宣傳迷信話練咒醫病咁過癮係嘛？OK， 睇下祖師點講先。Shivananda 係西醫嚟㗎，西醫嘅訓練一般都係比較邏輯嘅，要講數據，要講研究。冇數據冇研究嘅，佢哋唔會接受㗎。呢個係佢哋嘅傳統。好啦，咁而家 Shivananda 點講咧？我話當一切嘅醫療系統、醫藥系統都治唔到嗰個病嘅時候咧，有時嗰個 mantra 或者神嘅名號咧，佢會係一個好純正嘅靈藥嚟嘅。佢就改咗個新英文叫 Namaparvi。乜嘢 Parvi？ 咩 Parvi 咧？就係治療法。Nama 就係個名，神嘅名。你中意叫做 Mantra Parvi 都得嘅，冇話唔得嘅。咁只不過嚟講咧，神聖嘅名號、神嘅名係可以攞嚟去用作治療，特別係一啲醫藥上邊都唔幫到嘅病。
好啦，咁有次序啦，即係話有病嘅時候，第一步第一個功夫，當然你唔會傻到話我唔睇醫生嘅，我一二三咧有咩事咧我就走去念經啊，我唔睇嘅，有啲咁嘅修行人㗎，不過我哋唔係嗰個 level，有自知之明，我哋係好弱雞嘅，坦白講真嘅，冇得牙刷嘅牙咩刷啫？你好似 Guru 成日提過嘅嗰個叫做 Narayana Swami，嗰個原本係大法官，係印度嘅法官。你知做醫生做法官呢啲喺印度啊，喺英國政府嗰種體系咧，都係飛黃騰達嘅，極有錢，都唔多使點做。咁但係佢偏偏就係對 Narayan 啊，對 Vishnu 好 devoted。佢自己嗰個 mantra 喺邊度嚟嘅咧？係 Badrinath 嗰個 Narayan 啊，親自喺夢入邊傳俾佢，佢冇 guru 嘅，你可以咁講，直接係 Vishnu 喺夢入邊傳俾佢嘅嗰個 mantra。好啦，咁當如果係咁講嘅時候，佢咪做緊法官嗰陣時，咪做 japa 咯，咪好似大家咁咯，嗰個 mantra 啫嘛。咁但係有一日，嗱呢個 story 係 guru 親自講嘅，2002啊唔係，係2002年嗰陣時講，佢係講俾 Ananda Mayima 嗰個掌門人聽，不過小弟有幸在場聽到。佢話阿法官有一晚有一日，佢係聽到最初聽到啲搖鈴聲啊，叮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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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如果俾我哋就當耳鳴啦，係嘛？咁但係佢哋呢啲真係有修為嘅人唔係嘅，佢哋知道有啲嘢發生。好啦，咁跟住 Narayan 啊，佢嗰個 form 唔係我哋見四隻手嗰個，四隻手 Vishnu Narayan 啊嗰個 form 係另一個 form。Badrinath 嗰個 Narayan 嚟講咧，佢都係四隻手，不過得兩隻手舉起，另外嗰兩隻手咧冇揸蓮花，冇揸嗰個大錘噶，兩隻手就係扣埋喺度 meditate， 佢係 meditation form 嚟嘅。就顯現喺佢面前咯。當佢見過呢個佢自己嘅本尊之後，佢即刻掉晒所有嘢，真係 renounce 嚟啊！我而家喺嗰個皈依者群組嗰度一提到 Vairagi 啊，啲人覺得好過分嘅，黐線咩？乜都話唔要，乜都話唔要，唔使生活咁樣多餘啦。我哋未去到嗰個 level 啊嘛。但係當呢個大法官佢見過佢嘅本尊一次。中間發生乜嘢嘅冇人知，佢第二日就掉晒所有嘢，唔撈，離開屋企，冇帶任何嘢，冇帶錢，冇帶張 Visa 卡，乜嘢都冇，就咁樣吊兒郎當咁就走咗去，做一個行腳僧、披頭散髮嗰種，佢就係有病都唔睇醫生嗰種，佢完全交託晒俾神。神要去嗰度爛咗咪爛咗咯，神要去嗰度甩皮咪甩皮咯，神要去傷風咳咪傷風咳，佢總之一切就完全交託晒俾神，淨係念 mantra。佢嘅教導就係要念11處，所以其他人就教啲弟子就要念11處，就係咁樣嚟嘅。OK， 好啦，得唔得㗎？我先一定係睇醫生啦，一定係攞正常嘅治療，千祈唔好延誤，特別係癌症嗰啲嘢，佢變得好快。千祈唔好話冇乜嘢，飲啲散結清熱毒嘅嘢搞掂。唔知死咗幾多個，我啲朋友都係咁死㗎啦。我諗至少2個都係呢種信念。諗住用啲中藥啊，用啲咩自然嘢，咁就拖咗咪掛咯，冇得救。又話你 mantra， 你連 mantra 你臨急抱佛腳，你冇嗰個內力，冇嗰個嘅內功喺度，咁啊所謂你嗰個，你諗下嗰個法官嗰個 Swami Narayana 嗰啲，佢真係成個心攞出嚟嘅大佬啊，唔係我哋嗰啲
嗰頭念下經，嗰頭啊諗住今晚去邊度影靚相啊，嗰頭去邊度食嘢啊，即係我係嗰種世俗人嚟噶嘛，嗰啲唔係同我哋噶。嗱咁所以變咗咧，總之 Guru Dev 提醒我哋，啊因為連住打坐下 mantra 本身係醫到病。God is the one doctor for all sickness。我哋睇醫生有專科，你識醫骨嘅唔等於識醫皮膚，識醫皮膚嘅又唔等於識整隻眼，各有所長咯。咁但係 God 係佢整我哋出嚟噶嘛，係咪啊？咁佢係原廠保證噶嘛，不過我哋通常唔交翻俾佢維修噶嘛。咁呢個比喻唔係我講嘅，係巴巴華斯尼講嘅。你有啲咩事嘗試揾翻原廠去整啊嘛？佢話，咪就係嗰個 God 咯。我哋喺佢嗰度嚟噶嘛，佢一定識得整翻我哋噶。如果佢覺得舊得滯啦，唔好整啦，劏咗還冇咗唔算啦，係嘛？嗱咁所以變咗 God 係唯一嘅醫生，而佢嘅名號就係最有力嘅藥同埋補品嚟嘅 tonic。我好虛弱喎，我好似咧廢廢地喎，哇年紀大喎，機器壞喎。啊大師87歲唔見佢機器壞，佢真係壞過咁又 OK 喎。嗰個叫內力，嗰個叫內功。佢嗰個內功喺邊度嚟㗎？咁你都知㗎啦，唔使我。後生嘅時候勤力練 asana pranayama，不斷去思考呢啲 holy 嘅嘢，不斷去持咒。咪就咁培養到個內力咯，冇乜神秘㗎。咁但係佢係一個樣板咯。你睇到佢講佢點樣忍受佢冇瞓覺35日嗰個痛苦，忍耐力。咁跟住喺機場我哋歡送佢好 happy 喎，有同修一路陪住佢搞掂晒啲手續喎，又去佢個 lunch 嗰度咧好 happy 咁啊，飲翻杯果汁啊，飲翻杯水喎。點知晴天霹靂，幾千年都唔爆嗰個火山，非洲就喺嗰一刻，佢喺禁區入邊嘅時候爆咗。咁爆咗有乜問題啫？非洲嗰啲火山灰會影響個航道吹過去啊嘛，結果一浪就浪咗佢8、9個鐘頭喺機場嗰度，同修放咗工，佢一個人喺嗰度。當我問佢：你掂啊嘛？你有冇叉飽電啊？嗰架機啊？佢話一切 OK，個考驗緊我個 tolerance 啊，嗰個忍耐啊、耐性啊、容忍啊，我哋一定媽媽聲，我哋係凡夫啊嘛，我哋會怨天啦，然後尤人啊嘛，係嘛？鬧完個天一定係鬧人天噶嘛。佢哋呢啲真修行人唔係噶嘛，佢會睇呢啲 obstacle 係當係佢自己嘅呢個鍛鍊嚟噶嘛，係嘛？好唔同，所以佢哋 mantra 有時會好大力，因為佢質地唔同。我哋嘅 mantra 有時冇乜力㗎，係個質地問題。切丹人嗱，以前亦都講過，同樣係一個靈。我哋成日去 Rishikesh 咧，次啲都話買翻個好聽啲嘅鈴鈴去做 puja。喂，同樣都係鈴鈴啫嘛。有啲你聽落去，例如喺印度超市嗰啲地方買25蚊一個，叮叮叮叮叮叮叮嗰啲，你唔會中意聽㗎。點解佢唔靚啊啲聲？個質地唔靚咯，唔係純銅嚟嘅。呢啲雜不楞嘅嗰啲雜嗰啲金屬咧，爛銅爛鐵咁鑄出嚟，個聲唔會靚。好啦，你去嗰啲賣尼泊爾嘢啊，賣嗰啲係人骨連珠都有得賣嘅嗰啲地方啦，你去買嗰啲咁樣嘅鈴，哇，叮叮叮，好耐都唔散喎，嗰啲咁樣嘅藏傳佛教嗰啲咁嘅鈴。因為佢鑄造嘅時候係有佢嘅方法㗎嘛，佢用幾多層嘅金屬啊，點樣去鍍一層一層咁整落去，所以佢嘅質地係靚㗎嘛。
嗰陣時，咕嚕講，如果純銀嗰啲咧，非常靚㗎嗰個聲音，佢純啊嘛。所以能唔能夠用個 mantra 去治病咧？嗱，冇得賴㗎，你自己嘅問題。你向來未有病嘅時候，你已經不斷係精練緊自己嘅，將啲雜質清緊啲、清緊啲、清緊啲。你純啲嘅時候，你嘅禱告、你嘅 mantra 有力嘅，你要幫人哋念都有力嘅。我廢廢地嘅，好多雜念嘅，欲念乜鬼嘢都多嘅，做嘢又古古怪怪、古古惑惑，總之口不對心，冇樣嘢真嘅，自己搞嗰啲咧，你可以繼續念，都係好過唔念。不過你唔可以一下子祈求你念嘅嘢好大力，甚至搞到啲不治之症都搞得到咯，唔可以咯。我哋有事第一時間就話大師幫手，佢好鬼慘喎。佢應承咗你，佢係真係要幫你，去起碼禱告嘅喎。佢要虛耗佢嘅 energy 喎，唔使㗎。有時會扣佢 account 㗎嘛。咁但係佢襟用，點解佢咁襟用？平時功夫，你睇佛教嗰啲有啲大德超度啲乜，超度啲乜冇嘢。有啲廢廢地嗰啲走去殯儀館念一兩次嘢，即刻就病。佢係念佛即刻病，話咁快唔夠料啊？點解唔夠料啊？佢念好鬼多嘅喎，閒放假掹埋幾條友喺自己屋企度狂念，你都要睇個質地。我買10個25皮嘅嗰啲印度超市嗰啲嚟，係得個嘈字啫嘛，唔係靚嘅聲。我成千蚊買個尼泊爾嘢，好鬼靚㗎嘛啲聲，係嘛？所以自己去諗呢個問題嚇，唔好見到呢個，大師話啦，咁咪自己出咗事啊！哇，呢個仲唔係邪教嚟嘅？會㗎，我哋喺中國人社會有碰瓷黨，會有指控邪教黨，乜都有嘅，係呀。好，無量嘅神力或者神妙嘅力量都係喺主嘅名號入邊啊！咁呢個我哋睇唔到嘅。一陣間我會教一個 mantra 啊，我哋人去聽係一種聲音嚟嘅啫嘛，但係喺 spiritual world 喺嗰啲靈界入邊，佢哋聽到嘅就唔係聲音嚟㗎啦，係有啲嘢可以係令佢哋驚恐啊，或者有一啲嘢讓佢要佢哋離開啊，乜都有㗎，唔同㗎，係嘛？嗱，總之我哋而家係 by faith 嘅啫，我哋係未 by realize 嘅，我哋係 by faith 嘅啫嚇。以名號為依止，名號同埋嗰個名號者係分唔開嘅，所以你話我念 Shiva 個 mantra 嗰個就係 Shiva 嚟㗎啦，都唔係一條蛇攬住條頸揸住個超有型嗰個大隻佬嚟嘅咩？唔係㗎，到時去顯現俾你睇下咩樣咪咩樣咯。呢個係用住先嘅啫嘛。南印度嗰啲 Shiva 有鬍鬚嘅大肚腩嘅，北印度嗰啲 Shiva 啊咪6嚿腹肌嘅。肯定玩 Pilates 嗰啲人嚟，將隻腳遞上向低落，遞上向低落，唔使舉重嘅，就攞自己對腳嚟舉重嘅，都唔同噶嘛。咁但係真嗰個 Shiva 咧，你見到咪知係點噶咯，係嘛？好，佛教話行住坐臥，你都要念住佛號。如果你想往生去西方淨土。瑜伽咧，你嗰個 mantra 都係要行住坐臥念嘅，唔係11寸故咩？嗱，你咁計嘅數，真係好難搞啫，大佬。嗰個係一個 practice，即係你每日11寸係一個基礎 practice。但係如果你個心係真係好熱切去追尋嗰個 God，你咩時候都練住。我有問過阿 Swami。我話你有冇做 Japa？你唔做 Japa？Japa，我幾時都練緊。我唔覺得佢講少啊，真㗎嘛。
咁佢日理萬機，呢條友又叫佢祝福下，呢個又講啲痛苦嘢俾佢聽，其實揾佢倒垃圾。我屋企發生咁嘅事，哇！佢冇嘢嘅喎，佢冇嘢嘅喎，好硬淨嘅喎。佢嗰個名號已經燒着咗，我哋有啲名號仲未撻着嘅，簡單啲講係嘛？念下唔念下，或者貪過癮嘅，本來就唔係想攞個 mantra，見到阿 A 又攞，阿 B 又攞，又唔使收錢嘅，咁於是乎攞咗翻嚟就唔念嘅，乜人都有啊。咁所以你係真嘅咧，所以我教你培養點樣配合住個呼吸就係咁解咯。跟住有人竟然就問我：哎呀！咁配合住個呼吸，我數唔到練咗幾多次，你仲數嚟做乜啫？你成個人投入咗落去啦，你仲數嚟做乜嘢啫？傻！好啦，嗱，咁我哋咧就講到呢度先。嗱，實際啲，如果你真係有病，特別係嚴重啲嘅病，嗱，我自己嘅做法就咁樣。佛經話咁。病係叫四大不調啊嘛，係嘛？地水火風，唔好記個空。四大不調，四大元素喺我哋身體係喺邊度？如果係嗰啲 chakra，係邊四個？海底輪、生殖輪、臍輪，還有呢？呢啲輪位，我哋平時唔掂佢，我哋唔係搞 Kundalini，我哋唔掂佢。不過有啲朋友又會，YouTube 都有得學啦。地嘅元素，海底輪嘅 Sit Mantra，啷，於是就啷，你唔會做到任何嘢嘅，好話俾你知，因為冇嗰個咕嚕教你咧，你係 activate 唔到噶。等於你買咗部唔知咩機翻嚟，你係要個 password initiate 咗佢先至 work 噶，你就咁亂嘥時間。不過如果你唔係練嗰啲 mantra，係練你自己本尊嗰個 mantra 咧，得唔得㗎？阿 Sir，你唔好亂嚟喎。咁你又去做嗰個密封聲呼吸法，攞個 Om 字嚟逐個 chakra 去轟佢。我係講，如果你有病，特別係真係嗰啲嘢 cancer 嗰類啦，我每日反正練11寸啦，啱唔啱啊？咁我練第一寸嘅時候，我個意守喺邊度啊？我咪守喺海底輪嗰度啦。我練第二寸咧，我就守喺生殖輪咯。第三寸咧，臍輪咯。第四寸咧，心輪咯。第五寸咧，喉輪咯。第六寸咧，眉心輪咯。第七寸咧，頂輪咯。第八寸咧，落翻去咯。我練乜寸我講，唔係練一次。Om Namah Shivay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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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m Namah Shivaya，我都係守喺海底輪。第二串 Om Namah Shivaya，我升咗上。我想升 Kundalini，no never，你升唔到嘅。你信我講，升唔到。你當我詛咒咗你都係咁，冇咁容易嘅，冇咁傻啊。不過你可以 purify 到，當你嗰啲輪位係和諧嘅時候，你有好多病唔係冇晒，因為你有業力。你有業力點都會頭頭碰着黑，點都會惹到啲嘢，點都會有啲問題㗎，唔會有一個人乜事都冇嘅。生老病一定有，冇人冇嘅。我屈得好勁嘅，匿埋喺度食傷風藥俾你睇啫，咪一樣會中招，點會唔病啫？但係你咁樣去做咧，其實唔覺你真係強化咗自己。
嗰啲病慢慢好似冇咁殺傷力嘅。咁啊教咗大家啦，你自己試下。喂，咪住 Shivananda 有冇教過嘅？Shivananda 係教每一個輪位守3個月㗎。我即係如果係真係玩咁樣做嘅，我第一個輪位冇嗰個海底輪，我係練3個月嘅 mantra 喺嗰度嘅，然後再升第2級㗎。我教你嘅係一串串輕好多㗎，right？你亦都冇耐性守3個月一個輪位嘅，你信我講。我又係詛咒咗你，你唔會做，即係你信我講，因為你要明嗰個人嗰個內心係好鬼煩。佢會同你講好多嘢，嗱、嗰個叫魔鬼的聲音。你不如咁啦，冇聽我講，好多嘢搞㗎，如果搞到你氹氹轉，因為你聽咗佢嘅聲音啊嘛。其實嗰個唔係外邊有個乜嘢有隻角嘅魔鬼，係你個 dirty 嗰一 part 嘅心 ego 嗰個心，你當咗係你自己諗嘅，你咪死咯。其實個心喺度自言自語，就係你信咗佢，你聽咗佢，咁你咪歪咯嚇。你都有 pure 嗰邊㗎嚇。有時佢又叫你唔好咁啊，有時你又叫你應該咁。有時我哋個 intellect 唔 sharp 咧，個 viveka 個分辨字唔 sharp 咧，有時我分辨唔到邊邊啱㗎。有時會覺得 God 俾一個使命俾我，Guru叫我咁做，呢咪叫走火入魔。Guru 從冇叫你咁做，係咪？咁所以自己小心啲呢啲嘢嚇。OK，進入下一 part，要學下啲 chanting 嘅嘢。會長就提我咧，嗰啲 chanting mantra 好教咯喎，未教晒喎。OK，啱嘅，未教晒嘅，啱嘅。不過我想打尖教一個 mantra。我諗過好耐，教定唔教好嘅，但係個世界太唔好啊。Mahasudarshana mantra， 嗱呢個唔係普通嘅 mantra 嚟㗎，我一陣間講。呢個要認真啲去看待嘅嘢嚟。我教大家係唱過好多 sutra 嗰啲頌讚啊嗰類土文，教過好多首㗎。mantra 我只係教過之前有一個 mantra，就係嗰個龍王嗰個 mantra，唔係龍王嗰個 mantra，係 Om Krim Shrim Krim Ai Mansa Devi Swaha 嗰個面啦。Mansa Devi 嗰個 mantra， 咁呢個係我另外第2個會教大家嘅 mantra。Shanti mantra 嗰啲留翻遲少少，我急於過年前教咗呢個，咁何解咁急咧？嗱 Mahasudarshana mantra 我先念一次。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jana Vallabhaya Haraye Parama Purushaya Paramatmane Prakama Mantra Tantra Yantra Oshada Sastrani Samhara Mrityu Mukchaya Om Namo Bhagavate Mahasudarshanaye Tiptrijala Predaye Sarvadisho Prakaraya Humphat Brahmane From Jyoti Swaha， 嗱，係一個咁樣嘅 mantra。首先點解教咧？呢個係一個好強力嘅保護嘅罩嚟㗎。嗱，佢嗰個本尊係邊個咧？係 Vishnu 嗰隻飛碟。
嗱，我哋知道 Vishnu 拿住幾件嘢喺手噶嘛，係嘛？一隻手就拿住個螺殼，另外一隻手就督住隻飛碟嘅，另外下邊嗰隻手就拿住個大錘啊，另外一隻手就好溫柔嘅，攞住朵蓮花嘅。呢個係 Vishnu。到 Krishna 嘅時候咧，喺 Mahabharata 入邊，佢都有參與呢一個大戰噶嘛。不過佢係講過自己唔會企喺任何一邊，佢係公開競投，任得嗰5兄弟同埋嗰100個兄弟，邊個要我？要我就冇軍隊，唔要我就有軍隊。咁於是乎嗰100個兄弟嗰邊咧，屬於邪惡嗰邊咧，梗係眼淺啲嘅，就立咗軍隊。包括 Krishna 自己嘅軍隊都俾埋，咁但係 Arjuna 嗰5兄弟嗰邊咧就立咗個 Arjuna，但係就話到明佢唔會出手。雖然話佢唔會出手，但係佢都好幾次拿起佢，顯示佢呢個法輪啦，我哋叫做 chakra 嗰個，佢冇打落去，但係佢有攞出嚟阻擋一啲嘢。好啦，嗱，咁於是乎呢一個咧就係嗰個 chakra。Mahasudashana mantra 咧嗰個本尊對應嘅咧就係 Vishnu 呢一件嘅武器。嗱，人間有人間嘅武器，靈界有靈界嘅武器㗎。如果你係屬嗰啲道家嗰啲咧，你會知佢哋好多武器㗎。有啲武器個名都好抵死㗎，例如拿條木，乜嘢都話雷擊木㗎啦，當然假㗎啦，邊度好多雷擊木？啱啱啲雷劈到窿咗，有幾多棵啊？然後去做一啲尖不甩嘅嘢，好似個如意咁嘅，不過條尾尖。嗱，佢個名就好恐怖㗎，叫做神仙刺，即係連神仙都吉得到，係嘛？靈界有靈界嘅武器。咁呢一個 chakra 咧就係 Vishnu 攞嚟保衛，因為佢嗰個功能主要係維持嗰個正邪嗰個平衡㗎嘛。咁於是乎佢係一個保護性嘅武器，佢亦都可以係一個攻擊性嘅武器。例如喺嗰個所謂神魔大戰嘅故事入邊咧，咪有一隻魔靜雞雞偷鬼咗嗰啲 Amrita 嗰個永生嘅嗰種甘露飲鬼咗，偷飲咗噶嘛。Vishnu 就唔俾佢落格，於是乎一嘢就將個飛碟飛過去，就片開佢做2橛啊嘛。於是乎呢一個其實係魔嚟嘅，佢嗰個頭咧就叫 Rahu， 佢嗰個尾嗰橛咧就叫 Ketu 嚇。咁係啲如果你玩印度嗰啲占星咧，羅睺計刀呢2粒星就係咁樣嚟嘅。羅睺嗰個代表嘅寶石就係貓眼石，計刀嗰個代表嘅嗰個寶石咧就係橙色嗰種石榴石。好啦，連個魔都鋸得開2橛，不過殺佢唔死，因為佢飲咗嗰啲 Amrita， 所以自此之後日食越食都同呢隻魔有關。佢想吞咗個月亮，不過屙翻出嚟，唔係屙啊，喺中間漏翻出嚟。所以有一段時間佢出翻嚟，日食又係咁，一段時間個太陽又走翻出嚟，佢食唔到，因為俾 Vishnu 鋸開咗佢啊嘛。呢個 mantra 就係對應呢一種力量㗎。嗱，咁所以咧，我好認真地去教，佢哋亦都應該要好認真去學。我學嚟做咩啊？Sir，我之前好多嘢係都唔講到咁明，你越睇到我之前點解教呢啲嘢，應該你答我，唔係我答你喎。我之前會教你土星土文，貪過癮啦，大師嚟要練俾佢聽。Sri Ganesha 然啊嘛嚇，Sri Ganesha嗱，我哋日日練㗎，我教得你，我知道要練，因為唔老禮。
就咁簡單。嗰陣時未係咁唔老禮噶嘛。你會記得我講過一個比喻，當以巴戰爭開始嘅時候，我話好似地鐵打交，你初初睇咧就唔關我事嘅，打下打下越打越埋，咁呢個世界好黑仔噶嘛。好運唔會咁噶，通常好運你見到人哋有，佢唔會埋你度嘅，但係啲唔好嘢一定走埋嚟。所以喺地鐵見到人嗌交打交咧，你落車搭下一班，唔好喺度揦住個機影，冇乜益㗎。你點知人哋有冇武器喺度？隨時哇，做乜鬼啊？隨時啲人慢慢整下整下都回復翻曹達華於素秋年代㗎啦。咁你把劍喺背脊，不過係掹唔到出嚟。你試下咁長嘅一把劍嘢喺後邊，即係冇可能掹。你儒家可能得嘅，屈行。好啦，唔講其他廢話。土星 Mahalakshmi Astaka 補翻啲運俾自己，人哋冇嘢做，你仍然有嘢做，唔係大富大貴，都有啲小幸運。我聽好多好嘅 feedback 喎，最近先有聽到一單同錢銀有關嘅，好唔係我教人一定冇嘅，自己唔知點解啊，但係人哋會有嘅。咁總之有啲錢銀嘢解決唔到嘅，解決晒幾好。Manasuna Staka 啊，根本 Chalisa 晨早教咗啦，嗰啲唔計數啦啊。而家我整多個落嚟叫 Masudarshana Mantra，你唔好攞佢嚟做一個攻擊嘅嘢，因為你用唔起㗎。反彈翻過嚟你嗰度係你自己唔好嘅咋，你係攞嚟做一個保護性嘅嘢。嗱，我哋先睇下中文嗰度啊，佢係點樣講咧？Krishna 神，你係宇宙嘅主宰者，感官嘅駕馭者，你係木牛女嘅愛伴。木牛女就係我哋每一個人。嗰啲木牛女一聽到 Krishna 吹佢嗰支笛咧，掉低晒家庭啊，各方面啲嘢就走咗去同 Krishna 跳舞啊嘛。唔理解嘅就覺得嗰啲係叫做放蕩，公然就出軌。但係你理解嘅係一個 symbol 嚟噶嘛，掉低呢個世間嘅嘢，走咗去 Krishna 嗰度，嗰個叫木牛女啊嘛，係嘛？好啦。你係至高嘅智性，請保護我免受一切邪惡嘅嘢。一切邪惡嘅嘢入邊去到正文，我先再講。別人嘅行動，嗰啲邪惡嘅咒語、靈界嘅武器、種種嘅傷害。嗱，所以佢係全功能㗎啦。Prakarma Mantra Yantra Tantra Oshada Astra Sastrani 呢啲冚唪唥係嗰啲對我哋唔好嘅嘢嚟㗎嚇，咁所以全宇宙都喺你嘅掌握之中嘅啦嚇啊！你拿着我打錯字嚇，拿住東西，你拿住光明燦爛嘅法輪，從八方保護我，我降服於你，所以係求保護嘅。基本上我哋念呢個 mantra 嘅 dharma 係求保護，你唔好諗住騙人喎。我哋唔可以咁嘅衰老細黑到我，我翻每日練翻幾多寸片佢。嗱，你一定中招㗎，個 feedback 係你自己受嘅咋嚇。我話咗唔可以咁做，就係唔可以咁做㗎。另一樣嘢就好似嗰個龍後嘅嚇嗰個 mantra 一樣，我教俾你，你咪練咯，但係你唔好再教俾其他人。呢個係我嘅要求，係我嘅設定嘅 restriction 就係咁樣樣啦，其他冇乜嘢 restriction。好，我希望農曆年前大家學到，而家開始啦。Om Krim Krishnaya， 大家讀啊。Krim 呢個字 ，Krim 又係一個 seed mantra 嗰啲種子咒，佢係 Krishna 嘅種子咒嚟嘅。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 Jana Vallabhaya Om Krim Krishnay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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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vindaya Gopi Jana Vallabhaya 你讀一次啊。Palaya Palama 我讀咗先啦。Palaya Palama Palaya Palama Purushaya Parama Mani Pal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 Mani Purushaya Parama Mani Purushaya Parama Mani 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 Mani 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 Mani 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 Jana Vallabhaya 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 Jana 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 Mani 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 Jana Vallabhaya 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 Mani 你讀兩次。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 Jana再讀。第三行得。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 Mani 讀慢啲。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 Mani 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 Mani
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janavalapaya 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tmane. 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janavalapaya Om Krim Krishna， 然後 Krishna 啊 Govinda 係 Krishna 另一個名嚟嘅啊 Go 啊 Paja Govinda 嗰陣時咪解釋過咯，個 Go 本來係牛嗰個意思啊嘛 ，Vinda control 隻牛，但係實際上面牛佢係真係看牛嘅，不過呢個係佢象徵意義嚟嘅，等於你教會嘅牧羊。唔通嗰啲神父啊，嗰啲主教真係走去牧羊咩？佢有一個象徵意義，就係帶引住嗰啲信徒啊嘛。咁同一個道理 ，Govinda control 乜嘢嘢啊？唔係 control 隻真嘅牛，係 control 我哋嘅內心，control 我哋嘅感官咁解嘅。好啦 ，Gopijanavalapaya 啊，嗰啲牧童女好喜歡佢嘅，咁呢個就係 Krishna 啦。好啦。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tmane 呢幾句咧都係讚美 Krishna 是什麼 ？Paraya 佢係至高嘅 ，Parama 至尊無上嘅 ，Purusha 其實就係點講啊？原本喺 Veda 入邊嘅一個神，千手千眼嘅，咁千手千眼唔都真係千手千眼咩？八爪魚咩？佢其實係一個象徵意義，無處不在。佢通過所有嘅眼去睇呢個世界，通過所有嘅耳去聽呢個世界，通過所有嘅手去摸呢個世界。咁即係點啊，大佬？想像唔到喎，無處不在咯，係嘛？Paramatmane佢就係至高無上，我哋入邊嗰個自性嚟嘅 Krishna， 係咪啊 ？Krishna 喺度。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janavalapaya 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tmane. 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janavalapaya好啦，同 Krishna 打晒招呼啦。咁跟住咧，我哋求乜嘢嘢先 ？Parakrama Mantra Tantra Yantra Aushada Astra Sastrani。好啦，嗱呢啲就係啲邪惡嘢，有邊幾種邪惡嘢？我哋睇一睇啦。Karma 業力，嗱業力啊，照計冇咩邪唔邪惡嘅喎，大佬係自招噶嘛。但係有一啲嘢係叫不時不候發生嗰下麻煩。每個人有過去生，唔係一生，係 N 咁多生。冇人會冇做過錯事㗎。你而家睇我哋個個都好似好人好姐，又守法良民一個，焉知我哋自己過去生做過啲乜？殺人放火，你夠膽話冇試過咩？奸人擄掠，你夠膽話冇試過咩？唔知啊，問題係唔知 OK 啦。咁如果你信因果嘅，佢總有啲時候有啲嘢會 send 翻張帳單過嚟噶嘛。你我哋簽卡嗰啲大洗嗰啲友咧係有簽，未有簽，到月尾嘣一聲，有啲卡衰啲㗎，佢遲啲翻嘅。你以為冇咗嘢都唔記得咗啦，但係當你最缺水嘅時候，佢嘣一聲就翻㗎。同一個道理，有啲業力都係咁。你好人好姐健健康康，你整翻兩個病過嚟，你頂得順㗎嘛？但係偏偏當你屋漏更兼逢夜雨嘅時候，嗰頭實meditation 嗰首小提琴，啲最黑仔嗰陣時嗰啲嘢翻，嗰個叫 calm。
個殺傷力好大嘅，因為一樣嘢你頂得順，幾樣嘢冧埋一齊砸落嚟你就唔頂得順，所以我哋祈求神 protect 我哋 from 乜嘢嘢咧 ？karma 嗱，karma 照計冇得 protect 嘅，因為你張單係要還㗎，不過係一個好啲嘅、恰當啲嘅時候先至翻嚟啊，大佬。唔好喺頂唔順嘅時候就砸落嚟。同樣土星土文都係呢個作用嚟噶嘛。土星就係順風，你走去淘嗰啲嘢，走去搞埋啲咩拼多多，係你訂翻嚟噶嘛嗰樣嘢，佢係送貨嗰個。咁我連土星土文做乜啫？反正佢都送嚟㗎啦，嗰啲衰嘢係一個比較好啲嘅時刻出現得唔得？我唔係唔話。不過喺個好少少嘅時候還得唔得？就係咁解啦。所以你唔好諗住念咗冇卡瑪，大佬一樣有㗎。不過佢係一個比較好嘅恰當嘅時候翻嚟，所以帕拉卡瑪第一種嘢求保護。mantra 咒有聖咒有冇邪咒嘅咧？有啊，所以。如果你睇佛經嗰啲魔係有名噶嘛，龍神有龍神嘅名，阿修羅有阿修羅嘅名噶嘛，嗰啲搞驅魔嗰啲啊，嗰啲基督信仰嗰啲啊，你一定要問到嗰隻魔叫咩名先喐到佢噶，佢唔肯講噶，點解唔肯講？佢隱藏住先有力噶嘛，噏咗出嚟就冇力噶啦嘛，任何嘢都係。所以有一句成語叫示意就密成，道教有一個字叫禁，唔係禁止你去小便，而禁住一啲嘢你唔出現、唔顯現嘅，咁個力就潛咗喺度。我受咗啲唔知咩符籙啊，我受咗啲咩傳咗啲嘢俾我，我唔講嘅時候，我嘅力就喺度，我講出口就冇力，係嘛？所以啲 mantra 講嘅，正嘅都唔講嘅，邪嗰啲咧有嘅，因為佢 related to 一啲嗰啲阿修羅啊、啲魔啊嗰啲嘢啊嘛，佢唔講，所以 mantra 呢個唔係指嗰啲正向嗰啲咒，係一啲行邪法啊嗰啲人咧，咦嗰啲人鬼仔好低層次，嗰啲魔嗰啲，佢哋有佢哋自己個 mantra。咁所以求神保護 from 呢一個不是時候的 karma 翻嚟嘅 karma， 邪惡嘅 mantra。以前啲人淨係識得笑嗱樣，嗰啲發展中國家特別多呢啲嘢噶嘛，窮啊嘛，慾望一樣係咁多噶嘛，有時達唔到嗰啲慾望，咪用啲古靈精怪嘅方法咯，又唔犯法。影埋啲鬼鬼怪怪啊，連埋啲奇奇咧咧嗰啲 mantra，去達成一啲私欲啊呢啲嘢，搞到你病下，搞到你神不守舍啊，搞到你啊無啦啦同呢個人啊嗌交啊、燥底啊，咁就係搞埋呢啲咁嘅嘢咯。有呢啲 mantra，或者迷惑人咯，明明好醜樣㗎，啲人都好似情形眼淚咁，見到你硬係覺得。要見你唔安樂嘅，咁呢啲咁嘅嘢古靈精怪咧，呢啲 mantra 邪惡嗰啲，好啦 ，tantra 密宗啊、佛法啊，唔係所有密宗都邪㗎嚇，有左派有右派嘅。如果印度教左派咧，佢係行真實嘅，例如睇到男女嗰啲，佢真係用 sex 嗰啲嘢嘅。但係右派嗰啲咧係當 symbol 㗎，唔做任何嘢嘅。Gurudev 都寫過一本書叫 Tantra Yoga 㗎，所以後來佢嗰個弟子啊 Satyananda 咪發揚咗呢樣嘢咯。因為 Gurudev 好多 mantra 好多啲手印乜嘢都唔講㗎嘛，咁但係啊 Satyananda 就噏晒佢出嚟㗎嘛。好啦，但係 Shivananda 嗰個 tradition 去講嗰個咧。將嗰啲嘢全部當成為係 symbol 去做嘅，唔係真嘅。
但係 Tantra 有另外一啲咧係比較黑暗嘅，會去啲墳場啊，尤其是你知印度嗰啲火葬場，我哋見到啲人骨就走噶嘛。咁嗰啲修行人咧，搽到成身灰嗰啲咧，夜晚先做嘢嗰啲啊，嗰啲人通常就係邪啲㗎啦，會執嗰啲燒唔晒嘅肉嚟食㗎，嗰啲叫 Ahuri。嗱，所以咧，你喺網上面亂去 search 嗰啲啊，見到個鬍鬚立突又話勁啊，Swami 啊 Swami 啊，你要分清楚啊，大佬。有啲係着黑衫俾你睇，話明我係法師嚟嘅；有啲會照着普通橙色衫呃鬼嚟㗎。唔好喺網上面又話識多兩個 Swami 冇問題，你唔知人哋個底係嘛？嗰啲叫 Tantra，俾人用 Tantra 用嗰啲密宗嘅嘢去迷咗你啊，鎖咗你啊，你都係即係等於嗰啲邪法咧，簡單啲，好麻煩嚇。Yantra 嗰啲符啊，幾何圖案啊，嗱有啲 Yantra 係正㗎，例如 Sri Chakra 嗰啲，哇幾廿個三角形咁好靚㗎，佢本身個構圖好靚。Vishnu 嗰個五星圖嚟㗎，好靚㗎嗰個樣。但係仲有其他嗰啲古古怪怪嘢呢，我哋唔識㗎。你唔掂到呢啲密宗啊，呢啲嘢你係唔識嗰啲手印，唔識嗰啲嘅幾何圖案啦。簡單啲講啦，我用呢個字啦，幾何圖案啦。佢本身係好大力㗎。如果你係有人教你個 mantra，配合個手印，配合個幾何圖案，三樣嘢一組你一齊行呢個法咧，可以好大力嘅。正嘅可以好大力。所以做 puja 嘅時候，你會睇到嗰啲祭司佢會有手印嗰啲嘢嘅。我哋冇學，我亦唔會教。不過咧，即係你知有樣咁樣嘅嘢啦，唔好自己諗住闖蕩江湖，呢度學啲，嗰度學啲，好過癮。你會中招嘅遲早，因為好多僕喺度等緊你。好啦 ，Yantra 嗰啲幾何圖案嗰啲符號嗰啲，我哋中國人就叫符啦。但係中國人嗰啲符都係漢字嚟噶嘛，基本上面都係中文字嚟噶嘛。咁只不過係左料右料，左畫右畫咁樣嘅啫。但係你真係行入去，你都知道有好多隱蔽住嘅學問，佢唔會隨便講俾你知噶嘛。用咩色嘅符紙，用咩色嘅畫落去嘅嗰支筆，冚唪唥有規有矩噶嘛。仲有個咩叫符膽嘅嘢，佢唔會教你噶嘛。你唔係佢自己有，係嘛？所以你睇表面好容易啊！我自己喺 YouTube 學，咁咪傻仔咯，一定中招，一定惹事㗎。Oshada 詛咒，啲詛咒咧可以好近喎，你唔好諗住一定係要揾個拜神婆打你個小靈珠，打你個乜，唔一定咁形式㗎。有啲人天生嘅念力好強嘅，有啲人。佢罵你一句咧，你係會病㗎。有啲人罵你100句咧，你越鬧你越紅越好運嘅。但係有啲人真係一句鬧你就中㗎啦，因為佢念力強，有啲天生嘅冇得講嘅。嗰啲詛咒 Astra Shastrani 靈界嘅武器，刀仔啊、針啊、鏡啊，即係諸如此類係唔講咁多啦。即係好多呢啲嘢㗎，所以你去開一間瑜伽中心，我純粹教屈手屈腳嘅，你冇乜問題會遇到。嗰個人話我遇到啲古靈精怪嘢，話我呢度幫唔到你嘅，你揾第二個。但係如果你開一個靈性中心 spiritual， 通常嗰啲人中招喺出邊嗰啲身心靈嗰度中翻嚟。玩塔羅你可以中招，我玩靈擺你可以中招。我玩水晶你都可以瀨嘢㗎，我話俾你知，水晶都可以有嘢喺入邊，係咪？咁所以變咗，而家呢個 mantra 佢去求嘅咧，就係求 Vishnu 嘅嗰個 chakra 去保護我哋 from 呢啲唔好嘅嘢。
OK，咁我哋睇到呢度先啦，夠鐘嚇。咁我哋做 after，咁10月下一次我哋就再教埋下半段。咁跟住2月仲有一次嘅，咁就可以再練習，咁啊熟晒㗎啦。啊，我又想記得啊，提一提練唱歌組嗰度咧，唱翻好少少嗰個㗎，Luda Kamalata 話唔好玩急口令啊，嘥咗首歌喎。啊，越唱越快，快到過一輪啦已經嚇、唱翻一個啱嘅速度啊。OK，好啦，咁我哋仲有一條。繼續照轉3個標每日，雖然唱晒可以繼續。
Bersama Yagi Shri Sadguru Swami Shivananda Maharaji今日嘅靈修聚會到呢度結束，多謝鄭華峰老師，多謝大家嘅參與。咁我哋跟住會有嗰個行政會議嘅，請有關人士嚟報。咁你自己可以落翻。係俾你哋就攞個下次上。